AI 唔會取代人類，唔會取代人類。但係你會俾邊個取代咧？係俾一啲比你更懂得 AI 嘅人取代。我哋只有一條路，就喺我哋嘅學習、我哋嘅生活入邊用多啲 AI。你 like it or not， 佢都係喺你嘅未來入邊㗎啦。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看教育建言。我係香港教育大學校長李子健。今日我哋非常之榮幸同埋開心，邀請到港區全國人大代表、香港人工智能資助計劃委員會主席冼漢迪先生 Hendrik。冼先生，冼代表深耕人工智能同埋金融領域多年，咁呢啲發展你覺得係個未來嘅前景嘅走向大概點樣？咁而家有個人工智能研發院啦，咁呢個係一個10個億嘅一個研發院，又係特首俾我哋一個機會，香港去自己探索我哋嘅 AI 嘅機會喺邊度啊！咁我哋都會請一紮嘅專家一齊去而家成立咗董事會㗎啦嚇。咁沈向洋教授啦，我啦，同埋有大概10個8個專家啦。咁我哋都係開咗會去探索咗一啲初時嘅工作啦嚇。咁呢個係一個我覺得一個示範，即係一個未來嘅方向。3、4年前我仲喺數碼港嘅時候，嗰個人工智能嘅超算中心，因為你有算力先有大模型，先有 data 先有出到嚟㗎嘛嚇。咁算力係一個基礎嚇。咁你話即係香港電貴、水貴、人貴、租貴係嘛？咁係咪應該做咧？咁我哋當時又係極力推一定要做嘅冇呢個就冇好多 AI 嘅機會啦，係啦。雖然係貴，咁我咪補助咯，係嘛？咁咪變咗補助你去做咯，令到成樣嘢係 level playing field 啦嚇。最近都有個好消息啦，喺沙嶺嗰度啦嚇，有個大嘅民間嘅超算中心。頭先我提到係政府自己揞荷包過嚟嘅，沙嶺個就民間嘅，嗰個民間嘅，嗰個係內地一個財團嘅一個投資嚟嘅。咁我做個對比啦，香港嘅數碼港嘅超算中心係3000 P 嘅算力，3000 P。咁沙嶺呢個民間係18萬 P， 所以其實係如果3000 P 係足夠我哋現在同埋幾年之後嘅10幾倍啊，係啊，好犀利㗎！呢個係一個就係對香港嚟講一個好重要嘅消息嚟㗎嚇。咁最開心就係即係大家或者係一啲商界嘅一啲機構睇到香港嘅潛力啦，係啦，所以咁大嘅投入。幫助我哋嘅基礎嘅設施嘅建立係啦。我頭先我講漏咗，我都喺大學嘅 Research Grant Council 嗰度啦嚇，所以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哋睇到好多教授嘅做嘅方向都係好啱嘅嚇，亦喺呢個政府嘅一個資源底下啦。我覺得香港因地制宜發展呢個我哋嘅科創之路嘅話咧，其實有好多嘅一啲種子已經喺啱嘅地方嚇，咁而家就係往緊呢個方向，我哋其實加大力度去跑快啲，係啊，跑快啲。你另外一個身份就係人大代表，咁我哋都係講緊國家嘅15開局之年，而家香港都係講緊開始5年規劃，係啊，冇錯。其實中間嘅機遇同對接有冇咩你個人嘅分享？喺呢個15規劃入邊啦，其實14、5都係㗎啦。我哋有個國際創科中心嘅呢個夢想啦，香港有啲咩？即係可以加到落成餐飯入邊。又首先嘅話就係香港嘅就係 basic research 啦，係嘛？香港嘅一啲嘅呢啲技術其實有佢嘅一啲前沿性、創新性啦。香港有好多嘅專業嘅人士啦，係嘛？即係而家講緊內地嘅企業出海，咁出海佢哋第一站即係好大部分都會揀香港。過往1年我哋香港係全球融資第一啦，咁我相信就係即係今年都會有機會係嘅嚇。我哋有500間公司仲喺個排隊嘅 pipeline 入邊，咁大部分都係科技企業，大部分都係有啲出海嘅一啲嘅需求。咁對香港嚟講係巨大嘅一個商機。喺15規劃入邊第17篇，即係港澳篇，係講到一個地區。就叫做北部都會區，已經好具體㗎啦。係啦，即係你會發覺，哇！喺國家嘅戰略入邊，居然有香港特別行政區入邊嘅一個區，咁其實對我哋嘅期望係好大，所以可以話北部都會區又係一個重中之重嘅一個就係相關嘅策略啦。
咁去翻啲先頭部隊啦，係嗱河套啦嚇，係咁我本身都係河套嘅一個港深創科園嘅董事啦。係港深創科園其實係有個特別嘅地方叫做一區兩園嚇，係即係一個河套區係有兩個園，係一個係深圳嗰邊嘅，一個香港嗰邊嘅。好似話幾樣要盡量要打通係咪？冇錯咁意思就係呢個關鍵啦。打通不外乎就人流啦、物流啦、資金流啦，同埋信息流啦嚇。咁呢啲其實係即係方方面面都係要努力嘅嚇。咁我本人其實都慶幸就係2年前推咗一個叫做即係無感通關，或者我哋叫做 AI 刷面通關。係啊，大家可能而家都會見到過關嘅時候係可以就咁刷面過啊，係啦，係啊，就咁過。呢個係即係都係我嘅一個認知裏邊，就其實 AI 係可以做到惠民嘅，做到冇國家安全嘅問題嚇。咁推到一段時間就係試點之後咧，就全面鋪開嚇。咁我覺得其實4樓頭先提到嘅4樓入邊，其實都係可能要踏出第一步。但係啲第一步嘅話行得通嘅話咧，就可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機會啦。即係舉一個例子，大家就更加明白。其實如果生命科技嘅一啲數據可以兩地流通，或者小範圍喺呢個河套嗰度流通，即係做完咗啲 research 之後再銷毀翻啦。舉個例嚇，咁其實可能對我哋嘅就係 basic research 嘅 breakthrough 就係好大幫助，好大幫助。因為我哋香港數據始終都有限噶嘛，但係你多咗國家祖國嘅數據就不一樣啦。同埋呢個唔單止令到我哋嘅 scientist、我哋嘅 professor 有即係一展所長機會，也許亦吸引到啲世界嘅知名嘅冇錯，因為佢有研究成果啊嘛，係啦，咁嚟呢度去做一個研究，可能對整體人類都有貢獻嘅。最後有兩個問題，一個問題咧就係你一喺矽谷都工作過、生活過，你想像我哋將來呢個北道呢個北部都會區應該係唔一樣啊，定係有近似嘅地方嚟點咧？都想請教下你初步嘅你個人嘅睇法。其實你提到嘅矽谷，Silicon Valley，其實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兩大學校，一個就係 Stanford， 一個就係 Berkeley 啦嚇，係誕生嘅一個巨大嘅幾十年嚟之後嘅一個產學研嘅群組嚟，產學研群組係啦。其實係有得借鑑嘅地方，因為香港一樣有好好嘅大學嚇，香港都係希望我哋嘅園區嚇，而家數碼港就喺港大隔離啦，科學園就係喺中大隔離啦。其實有佢嘅原因嘅嚇。咁當然就係如果我哋有更大嘅土地啦，咁其實就更好令到我哋產學研可以推動得更多。所以李校長你培育咁多就係優秀嘅人才俾香港，包括老師，其實喺未來嘅需求會更大嚇，因為喺成個策略入邊就係教育、人才、科技一體化嚇。我本身亦係呢個委員會，其實有個陳國基嘅司長委員會，其實我哋都係喺度傾緊，就係因為教育、人才、科技係3個部門噶嘛嚇，即係創新科技局，跟住呢個教育局同埋勞工局。咁其實所以點解要司長帶領一齊去做呢樣嘢？因為其實係呢個已經去到唔係一個局，其實整個香港嘅跨部門嘅，其實我哋嘅長遠嘅政策嚇，人才嘅政策，包括我成日都提到，即係可以叫翻喺海外嘅華人翻嚟香港嘅，係嘛？但係你要解決佢哋嘅一啲就係生活，包括住屋，係嘛？可能子女教育添啊。子女教育係啦，呢啲係大家會考慮嘅一啲翻唔翻嚟香港嚇。但係其實真係如果即係我哋將呢個土壤、呢個生態做好嘅話，其實就好似磁石咁樣嚇。其實就係大家各方嘅人才都去貢獻呢個北部都會區嘅一個建設嚇，令到香港嘅所謂南金融、北科創係嘛，就係可以做到就係兩大中心、國際中心可以走得順。因為確實科技呢邊我哋要追好多嚇，就算我帶好多團去內地睇。內地嘅企業真係做得好好，快，係咪？都包括好多方面咧，其實對香港未來嘅發展充滿信心。係，你寄予我哋年青人，其實應該點樣展望未來，點樣去發展咧？咁都想聽聽你。借用我嘅一個真係好啱我睇到我頭先提到就係英偉達嘅 CEO 啦嚇，叫做
Jensen Huang 啦嚇，分享咗一個 speech 啦。AI 其實對我哋嚟講，對年輕人嚟講係一個重大嘅一個機會嚇，重大嘅一個大時代。咁我想借用佢一句話嚇，就係勉勵大家啦嚇。AI 唔會取代人類，唔會取代人類，但係你會俾邊個取代咧？係俾一啲比你更懂得 AI 嘅人取代嚇。所以其實就係話，即係我哋只有一條路。就喺我哋嘅學習、我哋嘅生活入邊用多啲 AI，你 like it or not， 佢都係喺你嘅未來入邊㗎啦。但係你一定要駕馭佢，係啊。AI 唔可以取代你，因為佢冇你嘅腦嘅思維嘅創意，但係佢會提供到俾你好多嘅一啲嘅 efficiency 係嘛，一個效率係嘛。但係你唔用佢嘅效率，你用自己揼石仔嘅效率嘅話咧，咁就競爭唔過人啦，係啦。咁啊，今日非常之感謝 Hendrik 你嘅精彩嘅分享，亦都好多謝大家。多謝。